OK，我同你講講法啊，唔同。點解啊？實際希地同我講，真正唔係火係光。我講火啦，點解？我嘅 Cantonese 唔係比較。我講係話呢樣光，你嘅解釋點樣？係一個光，都係得，冇錯。點解啊 ？Because 我嘅睇法啊，同埋我嘅解釋，同埋我嘅 Cantonese 啊，係話講嘅嘢好成唔對，真正好成唔對。A light of God 啊 can be anything. A light of God 啊，it's not a fire of God. Because they explain to me fire means fire. So I said, okay, better use the word bomb. Use the word bomb. We'll use the word bomb. I think bomb. Because 呢個係嗰啲咩？嗰啲用詞啊，不過我講係天空啊，我講係天空個光啊，你有一個光，邊個個光啊？嗰啲人啊，自動啊，係話天空外一個光落嚟，邊個一個光落嚟？嗰啲人啊會自動會跪落去嘅。冇啊，因為天空一點光真係要跪落去㗎。你唔得眼前嘅，你自動會整個人跌咗落去啊！你睇都睇唔得嘅。你呢個係比喻啫，係咪？我呢個唔係比喻，因為正式天空嘅光。不過咁宇宙天堂空界有冇天空真係有一個光落嚟？你徒弟是這心啊！都要我都要計啦，我都睇唔得光。曾經有冇曾經有冇諗出嚟？攞隻光落嚟咧，係啲徒弟是這心啊！都要你徒弟唔理你師姐，唔理你邊個啦。邊個係俾你睇啊？你睇到。邊個唔可以俾你睇，根本你係睇唔到。睇唔到個光啊！代表天空啊嘛。嚇？一個光啫喎。一個代表正式代表天空。唔係我哋咁去代表佢啫喎。你知喎，我哋天空一點光，我哋天空一點光，天空一點光啊！正式天空一點光啦，唔係代表嘅光。好似我哋講，我係天空一點光啊，同埋天空發一點光嚟講啊，俾我哋睇到啦啊，我哋都行得起前，都要跪落去，我都行得前。即係你啲光行得前嚇，即係冇得比